依家我嚟咗喺巴拉圭嘅首都嘅一個魚市場，咁喺呢度呢，係有個河係運河係可以釣魚，同埋晏晝可以喺嗰度有唔同嗰啲魚嘅巴拉圭整魚嘅一啲燒魚同埋一啲菜式。呢碗菜式係食人魚湯，咁你可以見到入面嗰啲魚肉係食人魚湯嘅。因為我未食過食人魚，咁所以我就嗌咗呢碗湯嚟試下。咁我就準備食啦。好，我飲晒個食人魚湯啦。基本上食人魚佢嗰啲骨係比較多嘅，咁可能要用另外一種嘅烹調方式，例如炸佢啊，又或者將佢做一個燒魚都應該 OK 嘅。好，食一碗湯唔夠飽，所以我就嚟過第二碗。今次第二碗係佢呢個巴拉圭特產嘅蘇魯比魚湯。你睇佢幾大份嗰啲魚。好，我準備試下第二碗湯啦。第二種魚湯係蘇魯比魚嘅魚湯，佢相對上嚟講，佢嘅質感係有啲似三文魚嘅，同埋都幾好食。仲有就係佢哋當地人應該都係會比較多食嗰啲蘇魯比魚，因為嗰個係當地嘅魚。然後嗰個食人魚就相對上嚟講唔係咁普及，比較多骨髓，比較少人食。呢餐晏晝都食得幾飽，歡迎多謝你哋嘅收看，歡迎你哋俾個點讚同埋撳一撳個訂閱啦，唔該，多謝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